真係打波好貴啊！真係。仲要唱散紙啫，眼睛。我做 cameraman， 可以嘅，必要時你睇相嘅話，我問下飛機攞啲衫先。得啦，過緊。啱咗啦！Gary 冇入到白球，冇。哎呀，sorry。哎呀，真係。翻嚟㗎？咁冇升嘅。3分嚟喎。
分嚟嘅喎。13分嘅。踩到點嘅？係啊，我唔噴啊，我唔去喎。有冇啱點啊？就屈親隻腳啊！兩個，一個咩？可以坐喺下一個度啫嘛。但係你係唔關事啊，唔關事啊，好準啊！佢哋根本冇攞籃板，佢一下就入，冇得打嘅咁樣。即係我哋要有翻咁上下準先得嘅，佢全部炒翻晒出嚟冇計。3投3分啊！
啱。咩啊？做咗邊嘢啊？邊個啊？佩賢，佩賢半打分。記住45度3分啊，3就一定勁啲球，一定勁。我係啱啦。我哋佩賢手右邊，係嗰個手右邊，係嗰個。頭先嗰個男嘅有個。聽唔到？係咪計錯分？你計到佢哋嘅分係點？佢有球2分，要3分。係啊，我就係。佢撳咗17分。係啊，我就話一分個2分球員都舉手2分。27咯。27啊29減1都係28嘅喎，1分去咗邊啊？兩球都3分踩界。3分踩界咯。都係咁啦，係咁啦。好明顯第17分攞到嘅17分嗰時係一定踩界，球員舉手2分嘅，應該係16分嘅。佢哋其實逼得唔緊㗎，佢哋唔係逼得好緊㗎，有機會射嘅。有機會射嘅。其實嗰個進攻要更加。你話減翻啊？係啊，你減咗啦。減翻。唔係射中咗啦，又中咗啦。未撚停過啊！我都打咗幾多球？射到我都懷疑。一開頭佢個頭開得唔好。所以我都話唔好變嗰個，唔好諗住避嗰一下。你個節奏，你係攬咁大步你就攬咁大步，你唔使理。交個場細咧，打到一個仲射底嘅問題。佢容易飆到埋嚇？個場細嘅人飆過嚟。佢其實佢哋唔係即係你，總之佢哋有射波，佢有射波你就冇辦法唔散㗎啦。即係嗰件事係其實就係兩樣嘢玩法啫嘛。你射波盡我咪散佢咪打中咯，來去都係打呢個動作啫。我哋就係因為我哋射唔入，佢哋唔散，我哋咪打唔到中咯。呢個問題係咁啫嘛，係咪啊？你明唔明啊？我鏟嗰球都夾硬㗎嘛。佢唔係撥得好出嘅喎，佢哋唔出㗎，佢係放射嘅，佢而家就係睇邊個順，就係邊個準，因為而家就係。啲後生又搏出嚟，啲手勢中我哋攞唔到。係啊，其實攞晒㗎，阿童。喂，真係冇改錯名啊！精神！係啦，大神。我就睇你有啲咩成長。打破詛咒啊！以為攞冠軍啊！終於有成果啦！100% 啦而家。係啦，下一個黑暗就係 Gary 啦，下一年就到 Gary 啦，人生嘅污點啊！我哋幫，頭先，好，我哋啦，頭先差咗一球啊嘛。開波啊！頭先開波嘛，唔係頭先開波。嗰個死球唔係佢哋開嘅咩？頭先佢哋開啊！上晒邊邊？係啊，咁大陣。你射啊！你唔使嗌人啊！小心係你啊！直接上啊！
開波咋，開波咋，開波咋！邊嚟攞波？我哋幫！你球靜啊嘛！哎呀，咁超老細嘅你打波打啦！好型！喂，推贏，喂，翻嚟，俾波係絕對啱波㗎，波要有力，一係就彈到去佢心口嗰度，咁一抌到嚟佢有條路線，
中間如果我唔係主力嗰幾個，唔夠你打，唔夠人啊！佢哋嗰啲即係純係體能嘅，屌你上籃拍板嗰啲係俾人睇嘅啫，唔關事嘅。係啊，你講。你打邊個？你打邊個？你打中你條波掂啊！我都冇見過波。係啊，你同你哋三個打邊，你同 Billy 打邊。你左邊，你打翻右邊係嘛？你打右邊啦，佢兩個打右邊，你三個打右邊咯。我唔得㗎啦，我應該。你啱啱嗰個線追喎。踩中啊！踩中我隻腳啊！即係唔係專登嘅，唔係專登嘅，即係大家跑啦兩位踩中我腳。大家落。跟住我一跌，我已經擋即刻硬出去。杯葉唔落手就冇事，嗰個球員都係阿喵落手就得，佢後邊啊嘛。阿喵唔落㗎，阿喵好冷靜啊。阿喵係老天槍嚟㗎，好冷靜。喂，過型啦！你得咗啦！嗰個就聲嘅。人渣台灣人渣。中間你個上籃掂啊！好吧，好吧，好吧。你而家第三節啦，係而家第二節啫。我覺得我哋好撚勁喎已經。係啊，你勁咗好多啊！我覺得你效率好咗啊！勁咗上面好多啊！死啦！三分！得4分為7個。喂，走開啊！我自己個。哇！咩嚟㗎？兩成半，好吧，好吧，好吧，我打啦，我打啦。呢啲打波佢都要睇就。睇嘢先，好。你嗰個23點樣計到23嚟㗎？就係咁，就係咁。唔係，佢哋出現啊！我
即係我哋完咗就到佢哋咯。你打呢邊啦，你射呢邊啦，咪射呢邊咯。我覺得落場嗰時，即係落場之前8分啦，呢個1.9嘛，23啊，計咗啦。咩啊？我哋差唔多啦，咁上下啦。係第一次佢哋癲啊嘛。未攞過板啊！佢射波點射？真係勁，嗰兩個勁，嗰兩個真係勁。
俾唔得就俾。換人，下一球，準備行咯，準備換人嘅，準備換人。好啦，因為嗰個位置。唉，死嘢！啲唔應該要犯嗰啲犯晒。身形呢啲冇。真係㗎。揾人！邊？啊？換有。係啊，你換邊條啱啊！啱啊，換一個啫。咪仲有一個嚟嘅，得唔得？打唔到咁啊！幫你換啊！換啊邊個？可以。喂，唔識停你得唔得啫？唔識停得唔得？啊？多嘢出咗。啊！你未出過。xem thế平時你都唔會㗎。入翻，着衫坐低，着衫坐低。啊！攞波！望波！孔明出嚟45度角機入去。
間先啊，俾收入去。埋去啦，好未啊？係啊，因為佢唔入就冇㗎啦，佢唔入冇第二籠㗎啦。走，唔係好多走啦。快佢，第二聲。係。唔好咁樣揼啊！射啊！走，嘅你翻回防啦，唔好。唔好打緊埋啊！唔使啦，打埋，精神啲。你點可能帶個波喺人哋面前等人嬲㗎？你查下。你自己諗下呢個位，你唔係你真係你自己睇翻3分線嗰個位，你又唔係射3分，你行咁埋嘅咩？佢一定破格，啱啱你埋過去你點傳波？唔會行咁埋㗎，3分要腳後2步啊！佢哋就要貼住3分線，佢哋要攞你個波啊嘛！你喺嗰個位度，你傳，你只可以打橫傳，你落唔到底個波。你自己睇，你睇翻你嗰個位，你貼住個3分線去大波。我唔撲你，我撲邊個啫？我梗係逼你啦！你仲要佢嗰度仲要拍2下喎。阿停加油！你俾波嗰啲望嗰啲窿pass啲。同埋唔使罰啊！你嗰啲我同你講，直情係鬥閘嚟㗎。正有雙手臂，你又唔係快攻，又唔係打啲乜嘢，你嗰下有咩意思啊？邊打你打住先啦，有風打。你真係留意下，你平時打波同你賽波係2件事嚟㗎。多2步啦，都打多2分鐘。你冇諗住喺賽波去做某一啲嘢做唔到㗎。你做得翻打波，平時
果你成啱啱嗰場幾個 turnover 你做唔到咯？我真係數唔到，即係唔係淨係你好明即係阿峰阿喵嗰啲已經係成隊晒亂晒。射到㗎佢。好波！我有一停威先食啊！你喂唔要你個波，走啊！難抵兩個，有死都唔有，我唔入嘅。有期下啦，上場啦。阿霆出翻少少，射啊停！人渣先！兜出去，左邊一停。唔係佢手感好啊！你始終轉頭硬嘅。阿強哥咩料啊？阿霆咁多係，死啦阿霆！喂！哎呀！舉手得啦！落圍啊！攞，未翻到。哇！哎呀身！哇！咩啊？乜佢零多謝唔係啊，我係講當你有多進攻方法嘅時候，你就會猛㗎啦。係啊，佢之前佢冇乜板斧，咁你咪就係咁咯。你而家有板斧，你咪唔會猛咯。掉啦！死飛機！掉啦！飛機射啊！射啊飛機！風啊！哇！
波都唔夠，防住波突埋兩個攞。阿停，阿停，衝啊！飛機上啊！左邊阿停，你右邊係㗎啦。冇睇邊分畫就有啲就唔出啦。係咯，出晒啦！哇！射啦！哎呀！再打，再打！睇咗，睇咗！隻大小步都唔制啊！我哋 key 波都少大波啊，唔 key 波嗰啲可能大波啊！射得停！哇！隻吉！射得！射啦！唔係啊，嗰啲唔係比賽型啊。冇辦法，全部機會冇晒。唔係你唔係比賽型就，即係講咧大心臟嗰啲冇啦。射咗3分啦！哇，靚啊！有啦！唉，好波好波！2分鐘。盡咗力啊！都唔會輸咁多咯，即係10零分咯，我覺得係。哇！繼續啊！繼續啊！繼續啊！馬球。哇！你睇下阿停傳波都好過你哋真係。你身後人仲有3秒剩。一定係左邊。最後3秒啊！俾一停打。
就